全軍盡墨嗰條標題，我幫你起埋都得啦，係咪？但我哋成個運動嘅意義唔係搶呢個位，因為頭先大舊講得好清楚，成個運動嘅意義就係呢個係一個自覺覺他嘅運動，呢個係一個啟蒙運動，呢個係一個喚醒民眾嘅運動，呢個係一個教育年青人嘅運動。OK， 將選票喺你個手嘅先係有渣男，你唔好亂咁投，係咪？即係我經常舉一個例子，就係台灣喺若干年前。即係曾經有啲所謂第三勢力嘅人，就提出喺立法院裏邊要修改呢個選舉罷免法，改呢個選舉條例。其中一個修改嘅方案就係咩咧？英文叫 none of above， 叫以上皆非。係乜嘢咧？喺個選票上邊加多一欄，喺所有候選人我哋嘅選票上邊咪有 number， 然後跟住個候選人政黨咁俾你剔嘅，係咪？喺呢一排候選人裏邊，唔同政黨嘅候選人後邊加多一欄。嗰一欄叫做以上皆非，全部我都唔選，我要剔呢一欄。當呢個 none of above 嗰個得票係高於呢一張呢一個選舉嗰個最高得票嗰、那個嗰、那個當選無效，要重新再選。嗱，呢個就係另外一種選擇。我就喺你國民黨、民進黨或者共和黨、民主黨之間，我有另外一個選擇，就係唔投俾你。兩個我都唔投，乜黨我都唔投，我投一個叫 none of above。呢個就選民多一個選擇。我哋今次呢個票債票償運動，亦都有啲類似啲我 none of above， 我唔選你民建聯，又唔選你民主黨，我填我呢個未必有機會當選嘅，要你提，一表達民眾嘅訴求，好過你投白票，明唔明我意思啊？就係咁解。仲有頭先大舊講出一轉，點好重要？呢啲地區選舉我哋冇得贏嘅，民建聯長期喺地方度扎根，共產黨香港搞呢啲所謂社團啦、啊。所有呢啲咁嘅即係地區組織，搞咗幾十年，民建聯照單全收，仲有無限嘅資源。每一次選舉，中聯辦嘅地方工地區工作部就出嚟，就出現㗎啦。話俾你，新界工作部、九龍工作部、香港工作部分區，每個地區都有辦事處，都有人貼海報，人幫你貼。譬如我2008年參加九龍西嘅立法會選舉，李慧瓊同阿梁美芬，佢哋啲海報全部由中聯辦派俾錢派人嚟幫佢貼嘅。所有啲公共街市貼到滿曬，嗰啲冇位黐嘅就黐落佢個頭度。咁樣嘅係有人幫佢做曬所有呢啲嘢嘅，佢自己唔使揞呢啲錢添啊，幾離譜啊！你話？所以我有一次同梁美芬講，我哋攞19,000票當選呢個立法會議員，係咪啊？你嗰19,000票係三個會俾你嘅，一個就工會、工聯會嗰啲票，一個就教會，因為佢係基督徒，有啲教會嗰啲保守教會幫我拉票，第三個黑社會。係啊，呢啲黑社會嘅票咩人同我做？共產黨。嗱，一去到選舉，地區選舉，你好難同佢選咗，嗰啲地區福利主義。連一年之間搞90多次齋宴、蛇宴、旅行、派米，你明唔明啊？呢、這個即係冬至就派福袋，中秋節派月餅，端午節派粽，係嘛？嗰啲阿婆頭都暈埋，係嘛？一到選舉車車咁車你投票，因為佢呢啲好容易控制嘅。嗱、啊，好似最近自由黨嗰條舊隻，有陣時自由黨個李若輝俾人告佢舉選罪名成立啊，呢、這個咪蠢咯？呢啲嘢民建聯成日做㗎啦，係嘛？不過選舉之前佢就唔會做㗎嘛，啱唔啱？你由而家選舉最近嗰兩個禮拜猛做呢啲嘢，你咪疏咗啦，係嘛？又要用個一字，一定係咪一一一個一號啊嘛？咁你所有嘅客觀嘅證據都構成賄選嘅，但係嗰啲長期賄選嗰啲，你真係吹佢唔漲喎。我而家都派米㗎，我而家一樣派粽㗎喎，我一樣辦事處開張請啲阿婆食燒肉㗎喎。你明唔明啊？我一樣做呢啲嘢嘅喎，呢啲地區福利主義，你邊度有佢咁多資源咧？好啦，另外就係、你不但只要做派呢啲小恩小惠，你仲要真係做地區嘢。喂，幫阿婆壞咗個水喉，你上去幫佢整。佢民建聯嗰啲或者工聯會去做到有幾多阿婆幾時生日，佢打個電話咧，生日快樂啊，咁都得嘅喎，你咪咁犀利啊？你點同佢做啊？係嘛？咁上本送南生果俾你，夠膽死你真係暈咗啦嘛！係咪投票一定投俾佢？所以我咧就成日同啲阿婆洗腦，我話嗰陣時我仲係社民聯嘅主席嘅時候，我話食窮民建聯票投社民聯，你食窮佢啦，你票投俾我哋，咁你繼續有得食咯，係嘛？咁阿婆諗下又係喎、佢初初話：唔好意思喎、我即係成日攞佢啲嘢，咁我唔投票俾佢，我唔使驚嘅，你投票冇人睇到嘅。
在民主政治、選舉政治，知唔知最偉大的發明是咩？唔係一人一票，係不記名投票呢個最偉大的發明。我話俾你聽，係嘛？秘密投票。所以在呢一個選舉底下，我哋係冇得贏嘅，但係我哋係推動一個運動，你明唔明啊？你同民主黨選，你未必選得贏佢嘅。你譬如大舊咁，你即假設啦嚇，而家大舊要去屯門同阿何俊仁選，冇得贏佢嘅。但你一定可以令到何俊仁輸咯，係咪？呢個先係最重要嘛。所以呢一個選舉，我哋需要大量嘅人幫手，又需要好多錢，你明唔明？即係所以而家講得嚟咧，嗱，而家四月尾，講得嚟就已經差唔多係。咁我哋暑假咧，我哋成個選舉工程去精誠，即係啟動嘅差唔多。咁而家我哋做緊啲選民登記運動。咁所以希望各位朋友，你香港有親戚有朋友，大家幫幫手，未登記做選民，叫佢登記做選民，記得叫佢投票，好嘛？咁啊，我哋係咪時間差唔多啊？啊，冇時間啦。講一講呼籲大家登記選民嗰度咧，因為登記選民咧可以喺網上登記嘅。啊，咁如果你喺香港有即係譬如父母或者有啲即係以前住開啲地址有親戚喺度住咧，好多時都可以用翻嗰個地址登記。好，即係因為年尾咧，可能要翻去嚇，因為年尾翻去大家攞錢啊嘛，咁攞即係你可以趁翻選舉時間翻去攞錢，可以攞埋錢投埋票咯。咁所以未登記嗰啲盡量登記翻啦，好嘛？啊，咁我哋呢度有啲書啦，有啲啊，大家隨緣落座咁啊，可以簽名。